即係上個星期就謝醫生同埋文尼飛飛教授咧就出嚟講話，就有啲即係基本法嘅內容唔清楚，即係我哋嗰個專業守則咧就釋咗法。咁照報章報導咧就係話咧，即係釋法之後咧，咁大家嘅態度咧就包括舉嗰啲例子咧，十問九唔應啊，即係木口木面啊，又即係病人睇你嗰陣咧，你就算照緊超聲波，你望住個電腦個熒光幕，你唔理佢咧，咁你可能望到佢喎，佢望唔到你嘅就佢 cataract 啊嗰啲咁咧，咁咧你就可能俾人聽。都有好多人漏俾啲記者聽嘅，所以不如我哋自己出嚟講。呢個係顧偉新啲咩講嘅？佢話好 sorry， 冇預先同各位講聲話要開記者招待會，就 call 咗記者嚟。咁去到咁嘅地步咧，我都冇辦法啦，細成。